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冠星裝飾工程球哥。今日喺冠山苑深捷成人單位呢度簡單介紹下呢間屋個裝修。個廳就係做咗80闊嘅岩板，跟住就嚟到呢間房間嗰間房嘅，就做咗個日式筒門咁啊。就做咗張1.9米闊嘅床，呢度衣櫃、上下櫃，跟住嚟到呢間房，做咗一張上下床嘅，都好大張，同埋做咗個衣櫃啦。做咗個衣櫃啦。夢境的虛有，琴聲一直相送，還有沒有情絡？呢個電視櫃就微裝電視嘅，咁就簡簡單單，同埋做個玻璃櫃。買咗好多嘢咯，跟住嚟到廁所，做嗰個吊頂，質吊頂，好靚。好，跟住嚟到廚房，廚房呢度就拆咗嘅之前。小奶房。喺主食樓呢度，好洗手盆，呢個洗手盆好大個啊！洗菜洗乜都。好，呢度呢個單位就有個露台嘅，個露台就個景就好靚嘅。天花都做得好靚啊，燈槽啊，呢度就之前間間房嘅，簡簡單單。如果大家有需要嘅，就揾球哥研究下。